嗯，Hello，Hello，大家好，你哋好，食咗飯啦，應該係咪啊你好，食咗？？Hello，係啊，歡迎咧，今日咧大家一齊做分享喎，因為今日呢分享嘅晚上，咁我相信大家咧都係因為中意產品啦，所以今日嚟聽下啊，原來我中意嘅產品喺套裝嗰度，我點樣可以同人分享啦？又或者你可能唔係好慣出套裝，或者好慣同人分享套裝咧，究竟點樣分享套裝好啊？咁今日咧，我哋邀請到幾位 leader 咧，同大家分享。喺一人15客裏邊咧，其實出套裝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方法，同埋非常之好嘅導向咧，去有幫助朋友用更加抵啦、更加方便嘅購買方式咧，用到更多嘅產品嘅喎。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公司 set 嘅套裝啊，即係你而家你哋一齊打開 New Town 啊，我哋玩下呢個實戰先，係啦，打開 New Town 首頁。跟住咧，你就撳落去產品目錄啦。產品目錄咧，第二格啦，就應該係魚生套裝嘅，即係 New Skin 嘅Starter Package 咁樣嘅。咁個 Sleep Starter Package 咧，咁就會有一碌入去嘅時候，就係全部都係 Lumi 啦，全部唔同顏色啊，同埋唔同 gel 即係 cleanser 嘅 Lumi 咁樣啦。咁你再碌落去咧，你就會發現有都市人套裝2500蚊嘅都市人套裝兩套啦。跟住又會有 Well Spa 3500幾蚊嗰套啦，跟住又會有 Boost 再加Lumi 嗰套啦，跟住又會有 Lumi 再加Facial Spa 嗰套啦，跟住又會有 Full Set Well Spa 同有 TLMe 咁樣啦。咁咧其實呢一個咧，我經常性咧係撳呢一個出嚟俾朋友睇，因為咧其實套裝咧公司 set 嘅價錢咧，唔知大家知唔知係抵過 ARO 嘅。即係個朋友唔需要 join ARO，但係佢體驗第一 set 嘅產品，佢未考慮佢 join 唔 join 6個月嘅自動購貨計劃嘅時候咧，其實佢已經可以用抵個 New Skin，即係個 ARO 嘅價錢試到幾樣嘅產品喎。咁呢個係我自己嘅初心啊。咁所以咧，當我哋 draft 時間表嘅時候，就知道啊公司嚟緊我哋新嘅佣金方向啦，係打客群啊嘛，要係咪？呢15個客群，咁我哋目標就係30個直接嘅推介客群去用產品，咁所以咧喺人15客裏邊咧，咁我哋就話啊，我哋分享個 ARO 啦，我哋分享個單品啦，好似 Anna 上個禮拜同我哋帶動我哋好正嘅好物分享啦，好多單品嘅同大家都講咗啦，啊，不如我哋都試下。去焦點講下250分同埋500分嘅套裝，好多 leader 啦，或者係啲伙伴咧，如果你有經驗嘅話，咁都可以打開咪同我哋一齊做分享過。咁今日咧係一個經驗分享嘅一個 Zoom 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紙筆抄低啊，或者係你可以想學得更加之好嘅話咧，咁你可以準備定聽下啲分享啦。咁啊，多謝 Anita 幫我哋做咗個咁靚嘅 cover 先，教你靜音先。我想問 Anna，你係唔係用緊電腦㗎？哦，唔係，我用 Zoom，你用緊 但係我可 iPad 啊？以係啊，但我可以用 desktop 啦，如果需要嘅話。哦，我識你做聯席啊！而家譬如有啲哦，朋友入嚟唔記得刪乜，你幫我撳一撳得㗎啦。哦，好啊，好啊，好啊，你好啊，試下唔該晒，呢個 iPad 都可以嘅。OK OK，謝謝你。好好好，係啦，咁呢個就係好好啊，Anita 咧，將我今日頭先講嘅嘢咧，呢個 cover 已經同大家即係分享咗啦。咁啊唔知大家知唔知啊？我哋同大家咧都要打咗個底先。咁我哋即係分享產品之前咧，我哋對我哋公司嘅產品嘅背景，即係我哋嘅科研背景同埋我哋嘅製作背景啦，即係我哋成個生產嘅背景咧，都要有信心噶嘛。即係除咗自己用得好之外，介紹朋友用得好。除咗係憑自己一啲感覺之外咧，我哋對公司一啲製造產品嘅標準啦，同埋佢嘅嚴謹度，同埋公司嘅一啲科研咧，我哋都一定要有一定嘅認識，同埋咧，我哋有底氣同朋友分享喎。如果唔係咧，啲人就會問：哎呀，你同咧嗱，今日講牌子係因為我哋 internal 嘅 training 啊，你同咧話原廠有咩分別啊？同 Doctor Choice 有咩分別啊？你同 GNC 有咩分別啊？我係嗰陣時萬寧買開邊隻牌子益生菌嘅喎，究竟你有咩分別啊？咁樣其實你會遇到好多人咁樣回應你㗎，咁我恭喜你啊！點解啊？因為食保健品咧已經好普及化啦，所以咧好多人咧會去主動去一啲即係零售店度去揾啦、去買啦嚟服用咯。咁我哋以前咧，我以前啊
即係講緊廿幾年前參加咧，其實係啲人覺得我哋擺嘢落口咧係一件唔啱嘅事嚟嘅。我哋唔需要擺丸落口噶，我哋唔需要食 supplement 噶，因為我哋日常 daily 嘅生活食嘅固體食物同埋三餐咧，已經足夠提供我哋嘅營養噶啦。我哋身體係可以自動地有一個好嘅睡眠質素，然之後自動地有好嘅空氣質素，有個好嘅飲水嘅質素，我身體就會自然做到好多健康嘅嘢噶啦。咁當然經過沙士啦，嚇經過禽流感啦，經過疫情啦，大家原來知道靠自身嘅免疫系統同埋自身咧係好難好難喺亞健康呢個範圍裏邊咧去返全健康嘅。咁所以我哋產品嘅定位咧唔係醫病嘅，係針對亞健康。咁但係我哋嘅產品有個好大嘅好處係咩咧？當朋友去針對醫療期間，可能去揀西方醫學或者自然療法或者係啲中醫咧，其實我哋嘅產品做個輔助功能咧，都能夠做到非常之好嘅效果嘅喎。咁所以咧，我哋主要啦嚇，我哋產品咧，健康產品係醫未病，未病先醫，同埋我嚟做保養保健，針對最大嘅亞健康嘅市場嘅。咁我講下咧，其實我哋由舊年啦，2023年啊，前年啊，2023年開始咧，我哋成為全香港 number one 嘅綜合營養補充品嘅美譽係 number one 喎。你試諗下係幾多牌子？你聽到廣告啦，即係無論你搭車嘅電視廣告啦、巴士裏邊嘅廣告啦，你平時睇即係 YouTube 啦、Netflix 啦，啊 Netflix 冇廣告對唔住啊，睇呢個即係 TVB 啲節目啦，係勁多廣告咧，都係關於保養保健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嘅產業咧，大家都一路向前，即係瞄準去睇緊啦。咁我哋點樣喺呢個咁多人都睇緊嘅保健行業裏邊，我哋能夠與眾不同咧？咁啊，今日同大家簡單再溫故知新。如果你未聽過嘅，咁你就即刻打晒底啦。如果你聽過嘅，你就當溫故知新啦。我哋公司1984年嘅時候咧就成立啦。其實我哋喺一開始嘅時候咧已經係用天然啊，即係天然嘅成分啊，去幫我哋 all of the good, none of the bad，係冇任何添加劑、冇任何防腐劑、冇任何唔好嘅成分咧，擺落我哋皮膚保養品嗰度嘅喎。咁去到96年嘅時候咧，我哋就正式收購咧 Pharmanex 華茂，即係而家我哋補充品、營養補充品嗰個系列啦。咁當時咧有一間藥廠啦，有 Amway 啦，同埋有另一間嘅應該係一間顧問公司嚟嘅。咁咧就同我哋 bid 呢個 project。咁而第四間咧就係 New Skin 啦。咁咧佢就最後咧華茂呢間保健公司得幾日產品嘅保健公司嘅科學家啦。咁聽完呢個consultant 公司嘅時候，佢就話你應該賣俾保健業即係直銷公司或者保險業嘅公司好啲。原因係因為我哋都係會同人溝通健康啊，會有分享知識啊，同埋關心對方。呢個係一個咧信息，同埋呢個係一個分享健康嘅交流教育嘅好機會嚟嘅。咁所以當時 Amway 啦，同埋我哋咧，同埋另一間保險公司都會係 pitch 呢一個 Pharmanex 呢個品牌嘅喎。咁到最後結果係咩咧？最後結果咧就係 New Skin 係用於最低嘅價錢，能夠正式收購 Pharmanex。呢一個咁高端，即係真係自我監管咁高嘅製作保健品公司嘅品牌翻嚟我哋 under 我哋 New Skin 嘅企業喎。點解咧？因為當時我哋創辦人羅伯禮先生啦，係應承 Pharmanex 咧兩個科學家，咁其中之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仲係我哋首席顧問團嘅曾潤海博士啦。佢話：我承諾你哋，即係當時嘅曾潤海博士同埋另一位科學家啦，就話。我會每一個產品咧都會持續做科研。嗱，記住喎，研發嘅時候做科研其實都唔簡單㗎啦。但係持續地幫產品做科研咧，係一件無底深潭嘅投資嚟嘅，係一個大嘅黑洞嚟嘅。大家知唔知而家食緊呢個 Lipad 咧？由我參加嗰日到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第6個 version 嚟㗎，第6個版本嚟㗎啦。所以咧，我哋公司咧係間好對自己要求好高嘅公司嚟嘅。咁呢個就係我哋簡單故事啦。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個6S 嘅標準。咁啲人會問：我用你，我都有興趣用益生菌嘅，我都有興趣用維他命嘅。不過你哋同出邊有咩分別啊？最大嘅分別咧就係我哋個自我監管嘅措施，我哋係6S，而做西藥咧係4S，只係4個 S，我哋多2個 S。咁因為我哋6S 嘅關係啦，所以我哋公司咧係俾多個國家嘅奧運會嘅運動員團隊咧，係我哋係成為大會提供佢哋嘅
產品嘅。你諗下，運動員都用得嘅產品，第一一定要係好安全。而家咧成日都講咧，用產品唔係淨係有冇效啊，係咪安全啊嘛？係咪做醫美都好有效啊？係咪個樣都變㗎？但唔安全啊嘛，係咪？咪唔自然啊嘛。咁所以咧，安全同有效咧，呢兩樣嘢可以並存咧，係作為消費者好重要嘅一個把關嚟嘅喎。咁而其他嗰四個 S 咧，就係有選材料啦，我哋有臨床啦，我哋有 standardization 即係標準化啦。例如我哋呢一批靈芝同下一年嗰批靈芝，我哋有個指紋圖去過關，令到我哋合咗規格先入去到個樽度啦。我記得有一年咧，我哋嘅綠茶咧係冇得賣嘅，斷賣咗嘅。原因係因為嗰批嘅綠茶咧，公司嘅指紋圖裏邊咧驗到一啲問題，所以成個批次嚟香港咧都唔嚟香港。我哋就問到其他國家借咗產品先至有得賣翻咯。咁呢間公司係對自己咁高要求嘅，佢每個產品有指紋圖，過咗呢個指紋圖先入樽。咁所以咧，大家同朋友去分享嘅時候咧，係安全性同埋即係自己用得好容易分享啦。但係啲人問多你幾句嘅時候，你都要識得去知道幾個簡單嘅 point，點解我會幫我爸爸媽媽、我自己、我老公、我仔女、屋企所有人都會揀呢個牌子，係咪都好緊要啊？好啦，咁我簡單做咗個 opening 啦。好啦，咁我第一嗰個就係我呢個 package 咧係我嚟嘅喎，咁我好興奮嘅。我想問下大家喺呢一個咧全校抗老套裝裏邊2500蚊啦，其中之兩隻產品你用緊嘅，你喺呢條 T 恤度話俾我知啊。其中之兩隻產品你係有單買用緊嘅，單購。你打埋俾我聽，你買啲咩都 OK 嘅喎嚇。Me Lipad Omega，你咪單買嘅 Anna 定 package 買㗎？有時單買，有時會 package 買。嗯，有條單買定 package 買。哦，except 哦，Renee 老師就係話除咗 GV 之外咧，佢全部都用緊嘅。其他咧有冇朋友係用緊呢個2500蚊套裝裏邊嘅？哦，GV Lipad 識嘢喎，OK。另一個咧仲有冇啊？All of them，哦，Sue all of them，OK。I using 哦，取晒啦。你哋係咪全部都係買呢個 package 定還是係單買啊？有時我好想聽下你哋咧係單買定買 package，因為我今日主要同大家分享 package 啊啊，，package。有時會 package，有需要先單買咯，但係一般都唔使單買。一般都唔使單買，恭喜你啦，計到數啦，呢個係咪？咁啊嗯， ，Winnie 就係話除咗 GB 之外，全部都有用嘅。哇，Winnie，咁咧，你除咗 GB 全部都有用，咁你係咪全部都係 ARO 買啊？我想話俾你聽，你買 ARO 咧，其實差唔多價錢㗎咋。呢個 GV 係送㗎，唔使錢攞到㗎。只要用 ARO 咧買齊晒呢啲嘢咧，呢個 GV 係送俾你咁滯㗎。你而家先知道呢個消息係嘛？所以你嚟緊3月份開始咧，你永遠都唔會再單買，你係會套裝買係咪？好啦，跟住咧，Angeline 係 separate。魚油蒲包，OK 嗱，點解我會問大家咧，係咪用緊兩種產品以上？如果我自己咧，我自己好中意咧，同朋友分享咧，係綜合維他命啊嘛。咁我哋今日成個課堂係分享我哋點樣去好有熱情於一個 package，而裏邊嘅產品係真係好啱用。咁我先講下我針對小兒保健好嘛？小兒保健咧，G3 Omega 同埋呢個蒲包咧，喺而家呢啲情況啦，即係譬如流感高峰期啊、轉天氣呢啲情況咧，我係因為我自己都有兩個小朋友啦，所以小兒保健啦，呢三個產品咧，其實我都會常常去分享嘅。咁啊，因為呢三件產品嘅，因為小兒保健啊嘛，係咪？好啦，咁通常啲媽媽都會想照顧好小朋友。第一件產品通常係買俾咩啊？買俾小朋友。第二件產品係買俾老公。第三件產品係買俾阿媽。第四件產品就買俾阿爸。女人係乜嘢啊？第五件產品先買俾自己㗎，知唔知啊？即係成日都咁講啊，女性咧真係好缺乏照顧自己嘅心意啊！特別喺維他命補充品嗰度咧，大家要對自己好啲啊！咁咧，我成日都講咧就係小兒保健就係 GV 啦、魚油啦，同埋有呢個蒲包啊嘛。咁我分享完之後咧，啲朋友都係有興趣啦。咁我就話啊，其實咧你淨係我見你好 focus 照顧小朋友嘅健康，你冇諗過自己都係可以即係身體會要好啲啊？你都要識得照顧自己喎。
咁通常啲媽咪就會話啦，唉，我啲細路仔病少啲啊，咁我自然就會好啲啦。咁其實都唔係噶嘛，係咪？小朋友病有需要，媽媽都有需要噶嘛。咁我就通常咧，我唔會講 lipad 先嘅，我都會講咧嗰個代謝套裝，唔係，sorry，Meta 代謝，因為女性咧對新陳代謝咧係好介意嘅。咁我就會由疫情開始講起代謝嘅話題啦。咁我就會分享咧，其實代謝得好咧，包括腸胃代謝，係咪消化系統代謝，同埋我哋嘅新陳代謝呢三樣嘢代謝得好嘅時候咧，身體咧無論一啲牛肉啦，或者啲脂肪嘅積聚啦，都會慢好多，同埋係身體咧會感覺得爽靚好多嘅。咁我啲媽媽就會問㗎啦，咁要食幾多粒啊？哦，一粒嘅啫喎，你想考啲好啲效果，夜晚加多粒嘅啫喎。哇！食完之後咧，瞓得好好啊，因為我食完 Meta 之後真係瞓得好好啊，同埋佢對幫助腸胃咧都係有一定嘅腸胃代謝都有一定嘅幫助啊嘛。哦，佢話：哦，係啊係啊，你諗下，你小朋友3樽，你自己1樽，跟住咧有一個好正嘅俾老公咧，或者俾爸爸媽媽用咧，啱晒個 iPad，就差唔多等於送俾你咁滯啊！你買呢一個套裝，跟住我係諗下2000零蚊有。父母可以用啦，你自己可以用啦，細路仔可以用啦。咁通常又會問噶咯喎，細路仔咧係咪要用3樣嘢咁多啊？我話我自己個小朋友咧，我就係咯。咁我話咁點用啊？G3我點用咧？就係 G3係當早餐嘅時候，佢食固體嘅時候，幫佢加包落去。你知唔知咧？佢能夠增加固體咧，有40%嘅營養吸收㗎。食一隻蛋啊，都抵啲啦，係咪？媽媽係講呢啲説話，媽媽係中意講慳家嘅説話嘅。咁所以呢個套裝咧，我係針對媽媽市場咧，就會出得比較多啲啦。咁同埋 G3咧，大病之後，大病冇晒咳啦，飲佢嘅時候咧，佢小朋友個體能同埋小朋友咧康復嘅能力咧係好好嘅。我哋未知大支裝嘅大支裝。咁咧，我同大家分享咧，就係如果你去探病啦，以前話打支葡萄適送俾你噶嘛，而家打支 G3俾佢啊，佢好似用支紅酒俾你咁矜貴啊！咁 G3咧對做手術啦、大病初愈嘅人咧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咁我有個表姐啦，即係我老公嗰邊嘅表姐啦，其實佢係好嚴重、好嚴重嘅腸癌第4期。開咗個肚之後咧，係爆晒血出嚟，醫生都估唔到開個肚之後咁嘅情況，咁用咗好多方法、好多錢去做治療啦，咁打到成個人嘅身體咧都壞晒。咁中國人咧最中意就燉豬肉水啦，買滴雞精啦，係咪？咁佢飲完呢樣嘢咧，都嘔到不得之了，個身體代謝消化唔到。咁我諗咗一陣，唉，我老公嗰邊啲屋企人，我點樣好咧？咁我就因為我奶奶用緊我產品噶嘛。咁我就俾一盒我奶奶，就俾呢個表姐去用。咁跟住咧，表姐用咗1包啫，用咗1包。嗰日晏晝馬上去到大便，佢即刻當呢支 當個包 G3咧係神汁啊！跟住我奶奶就幫我訂5盒我嚟俾佢啦。佢話：哇，你表姐咧，即係用咗好多方法。飲乜都嘔，飲乜都嘔，飲乜都嘔。我飲呢個 G3咧，佢話成個人咧飲咗落去好舒服啊！咁所以大病初愈嘅人，特別佢係酸酸地啦，咁裏邊主要嘅成分咧係沙棘啦、刺梨啦、木必果啦，全部呢啲好高靠欄抗氧化劑。特別沙棘同刺梨咧，佢對體能嘅恢復咧係非常之好啊！咁所以咧，你頭先我講咗好多次啦，大病初愈，小朋友做完運動咧都係好好。好啦，咁葡萄我唔特別多講啦，因為葡萄大家都好熟悉我哋葡萄佢本身嘅屬性啦，好容易同出邊坊間比較到啦，我唔特別多講啦，好嘛？咁而拉 pad 同魚油係啲乜嘢咧？個關係其實拉 pad 咧係一個脂溶性嘅維他命嚟嘅，咁啊加埋魚油一齊吸收咧，會有特別吸收嘅好啲，咁所以喺餐中間食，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老人家或者公公婆婆、爺爺嫲嫲同啲孫一齊住嘅時候咧。我都會講話魚油咧，可以公公婆婆同爺爺嫲嫲都可以一齊食嘅。咁我特別都會講啦，魚油咧對痛症，包括頭痛啦、牙痛啦、胃痛啦，小朋友咧咬爆咗佢，即時滲透2粒，經過口水腔入到去血液吸收嘅時候咧，佢10分鐘之內咧，佢針對痛微型，無論係發炎痛啦、頭痛啦、眼痛啦。其實個痛嘅問題咧，就會減咗1半以上。咁特別而家咧就係氣管敏感啊，氣管敏感得係好嚴重噶嘛。而家好多人都咬爆咗佢，然之後唔飲水，等嗰啲液體咧流去喉嚨嗰度慢慢滋潤嘅時候咧，其實3、2日咧，佢哋好嚴重咳得好犀利，瞓唔到覺嘅問題咧，都會幫助得到。
咁所以咧，我就將每一件產品係好生活化、好生活化咁樣咧，去同朋友去分享，咁去講解。咁啊，最成功有一次嘅 case 係咩咧？我哋有兩個都市人套裝噶嘛。陣間阿 Denise 會講第二個啦，就係U Span 誒綠茶同埋靈芝拉皮嗰個啦。咁我朋友咧係雙數咧，雙月份咧就訂嗰個，單月份就訂呢個。咁啊，全家一齊咧，一家五口一齊用。咁所以我就覺得咧係好值得同大家分享就係呢個套裝。如果你有用開嘅話咧，就係可以單品可以變成套裝去買啦，同埋同朋友分享嘅時候咧，一套全家人去用咧係好吸引嘅。咁咧佢另外咧就係佢嘅 ARO 咧同埋 non-ARO 咧，即係爭100蚊啫嘛。咁所以朋友咧一開始買嘅時候咧係唔一定需要 ARO，咁之後佢再買都可以啦。OK，都清楚嗬？好啦，咁啊，幫唔幫到大家啊？幫唔幫大家對呢個對呢個套裝裏邊嘅結構啦，同埋點樣逐件產品令到佢全家一齊用啦，咁讓到佢用最平嘅價錢可以買到最抵嘅產品啦。咁而你啲公司平時啲 promotion 咧係唔會去到六二折咁多噶，頂籠唔知7、8折啊，或者係唔係，即係你翻嚟7、5折或以下啦，係咪？即係7折咁樣啦，好少去到六二折嘅。That's why 咧。呢個成套夾埋6、2折咧，係真係好抵好抵。OK，我分享到啦，咁跟住咧到 Angeline 老師咯喎，Angeline 老師你喺度嘛？你而家嚟啊啦嗬，我見你好開心喎。我 spotlight 你先。咁呢時候咧，Angeline 老師同我哋分享一下咧，就係佢最中意嘅 SPA 同埋 Nomi 套裝，500分嘅套裝。Hello，大家好。我咧嚇一嚇，因為咧我俾咗張相 Anita，我冇諗過咧係咁大幅嘅擠出嚟嘅時候。咁但係咧，其實咧呢幅相咧唔係我嚟嚇人嘅。咁咧就係當 Anita 揾我嘅時候，佢話老師可唔可以分享一套你自己好中意嘅套裝啊？咁樣我話可以咁樣咯。咁而我自己喺 Nu Skin 雲嘅產品入邊咧，其實全部都好中意嘅。但係一問我咧，我永遠個腦咧第一個諗到咧就係 Lumi Spa 啦。咁而呢套套裝咧，我覺得係比較一個全面啲嘅，比其實唔一定女性咯，其實可能男性而家咧都會有咁嘅需要。咁我每樣都講下啦，咁樣。咁我點解咁中意 Lumi Spa 咧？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咁 Lumi Spa 出啦，咁坊間係超多洗面機嘅。咁我都覺得哇，公司出 Lumi Spa 洗面機會唔會其實唔夠其他嘅品牌去競爭啊咁樣。咁即係我將佢跳到嚟今日先啦，就係咧其實咧好多品牌咧咩乜乜 Sonic 嗰啲咧，其實咧原來咧其實佢哋好多咧已經冇咗噶啦。咁而當時我哋成日覺得有啲好軟毛刷嘅洗面機咧，哇嗰啲一定好舒服啦。呢個膠咧其實會唔會即係唔夠人哋冚㗎咁樣？咁原來咧即係唔講唔知喎，唔學唔知喎。咁我哋都可以同其他朋友分享嘅就係，其實呢個頭咧真係好緊要。如果坊間有啲軟毛嗰啲刷咧，你摸落去好軟熟嘅話咧，但係將放大鏡放大再放大嘅時候咧，原來嗰啲毛咧係好薄好利咧，其實分分鐘咧就係會擦傷皮膚。咁的確咧，當時我哋出 Lumi Spa 嘅時候咧，身邊好多朋友話俾我聽，我唔用洗面機啦，因為我用咗幾個月嗰啲有毛刷嗰啲洗面機咧，整到我個面咧好敏感啊！咁原來佢哋唔知咧，佢哋以為好軟熟嘅毛刷咧，其實原來傷害緊佢皮膚。而呢一個嘅 Lumi Spa 呢一個嘅頭咧，係真係好正咯。咁啊，我應該今日咧今日就冇嘅，但係咧你可以揾翻 Nu Skin 嘅記錄啦，就係一啲嘅video 啦，就係有講 Lumi Spa 點樣喺啫喱上面啦，或者喺一個生雞蛋上面咧去用咧，其實係完全會打散啲雞蛋同埋整爛啲啫喱。咁我覺得啦，哇！我哋嘅皮膚係受到非常之好嘅保護，同時間咧我自己覺得咧當我同朋友分享 Lumi Spa 嘅時候咧，點解咁有感覺咧？其實即係女性大部分女性啦，我諗99.99%咧，其實都想自己個皮膚會靚噶嘛，係咪？同埋咧，都市人咧都會好怕麻煩噶嘛，咁而覺得洗面係一個日日都要做嘅過程，而好多人咧佢哋都有洗面，但係咧佢哋就好求其咁樣洗。咁但係咧，當呢個 Lumi Spa 出現嘅時候咧，我自己覺得咧，我整個皮膚就係因為佢而令到我之後嘅護膚程序咧係更加吸收。咁所以咧，我就好有 passion 咁樣咧，同人哋講呢個 Lumi Spa 點解咁好咧？就係第一，佢個導頭咧係真係會適合我哋皮膚啦。咁而佢嘅轉動咧係真係會即係。
我知道咧出邊有啲洗面機咧，其實你揸佢咧，佢會震啊震嘅。係啦，我試過啦，嗰啲有啲洗面機，但係咧你係要用手去喐㗎，用手去喐，咁佢一路震一路你一路喐，咁樣去洗。但係 Lumi Spa 其實你都要移動個 Lumi Spa，但係佢嘅震咧先係真正清潔緊我哋皮膚，同埋咧係會泵走我哋皮膚好深層啲油脂。知唔知點解我哋嘅毛孔會咁大咧？就因為原來我哋嘅洗面嘅過程嘅，或者我哋清唔晒我哋毛孔入邊嘅油脂咧，而令到啲油脂一路擴大嘅時候，係令到我哋嘅毛孔粗嘅。咁所以當我哋一定要咧清潔好我哋嘅皮膚，咁佢咧就有一個作用咧，就係好似個泵咁啊，佢一路轉動一路泵一啲咧好底層嘅油脂咧，令到我哋嘅皮膚係真正咁乾淨。我講個秘密俾大家聽，其實都唔係秘密，因為咧我一路每次同人講 Nu Skin 產品嘅時候，我都會講。我話咧，我10幾20歲啦，總之我用 Nu Skin 產品之前咧，其實咧唔知大家有冇經驗啦，睇下你幾多歲啦。咁其實好多時咧就喺度擠黑頭，有鏡嘅時候就擠黑頭，係咪？我想同大家講咧，我真係有10幾20年咧係冇擠過黑頭，唔係唔擠，係因為擠極都冇嘅咁樣咯。咁而我每日咧都會即係搽粉底啊，搽啲護膚品啊，搽化妝啊咁樣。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 Lumi Spa 咧係真係幫助到我咧，係清潔好皮膚之餘咧，係令我係真係解決咗好多嘅皮膚嘅問題㗎。咁所以咧，我同朋友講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哇！你可以用簡單洗面嘅過程，如果好懶嘅話，你簡單用洗面嘅過程咧，就可以處理到一啲好複雜啊，之後又要去美容院清潔啊，又要擠暗瘡啊，又要即係又話皮膚，佢仲可以幫我哋增加皮膚嘅彈性噶嘛，即係好似洗面都變成一個護膚程序咁樣，所以我覺得咧呢個 Lumi Spa 咧係真係好好。咁而呢個套裝咧，我又冇張明蘭老師咁樣逐條數計咧，因為我計數都唔係幾叻。但係咧呢個套裝咧，經我個皇太后 Julie 媽媽講過，佢話哇，原來咧咁樣咧成個套裝包埋 gel 啦，即係 Lumi Spa 加 gel 同埋 Spa 機咧，加埋 Spa 機嘅 gel 咧，即係我媽咪就話：你冇理由買一套 Lumi Spa，你梗係加到呢個應該係5000蚊套裝嚟㗎。咁咧，梗係咁樣先最抵啦。咁即係呢個我屋企嘅皇太后咧，俾佢計過嘅嘢咧，都係一定係非常抵㗎啦。咁就係另外就係講緊呢個 Spa 機啦。Spa 機咧，點解我覺得咁全面咧？就係當我哋清潔好皮膚嘅時候咧，咁用 Spa 機用佢呢一個嘅面 gel 一立一白嘅話咧，簡單一個星期1次至2次，一個星期至2次，1至2次，每次10分鐘咧，其實已經做到咧。你去美容院千幾2000蚊，甚至乎有啲好貴嘅 package 咧，其實咧已經可以做到咯喎。咁我覺得真係好抵咯。咁呢個 Spa 機亦都用比 Lumi Spa 用得更耐啦。咁我覺得佢亦都係我哋公司去到呢個咧，已經係我都唔記得啦，第3、第4代嘅 version。咁而佢嘅將佢嘅 gel 擠咗落我哋嘅面嘅時候咧，哇！我覺得呢個係一定要用，因為咧有好多朋友就話：我有 Lumi Spa 啦，跟住我有敷其他面膜啦，其實係夠噶啦。咁，但係我想講咧，用完呢個嘅 Spa 機去做嗰10分鐘之後咧，其實你會感受到你個皮膚咧係即係深層地處理咗，深層地去無論係緊緻啦，我覺得係皮膚係充滿活力啦，嗰啲基本保濕嗰啲我都唔使講啦，即係皮膚係充滿活力啦，個氣色咧係真係唔同咗。咁如果你有上我哋 Spa Party 嘅話咧，會更加知道喺唔同有啲唔同嘅手勢，其實好容易嘅啫，即係唔同嘅手勢，簡單嘅手勢咧已經可以做到美容師幫我哋做嘅效果咯，而唔使我哋俾好多錢一個 package 啊，可能萬幾2萬蚊啊，或者係一啲嘅要好耐時間啦，可能去3個鐘啦。其實而家個個人都好忙噶嘛，一簡單一個好簡單嘅時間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咯。咁點解我擠呢幅相咧？唔係純粹嚇大家嘅，咁咧就係咧呢個咧Lumi Spa 咧，即係堪稱可以卸妝卸得好勁噶嘛。咁我成日睇我睇過一條片咧，就係講嗰啲
大氣啊、大氣化妝嘅人咧，佢哋都係化得好勁啊、好白啊、好多紅色啊嗰啲咁樣咧，其實佢哋都可以話用 Lumi Spa 咧去落妝落得好乾淨。咁嗰次咧就係我幫我個女咧，佢叫我俾機會佢去試一個好特別嘅妝，去化落我個眼度。我一睇啊，哇！點解你化到我全部黑色㗎？咁啊有排搞咯。但係我想講咧，呢個 Lumi Spa 咧真係一次嘅 treatment 咧，一次一 round 咧就已經洗得好乾淨咯。咁所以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呢個。好，後面應該有下一張相㗎，老師。係，我應該仲有係啊，下一。有呢啲唔同係啦。嘅人用咗啲毛孔啊見證相啦。係啦，係啦，就係呢位男士咧，其實只係一次嘅2分鐘療程咧，即係 Lumi Spa 咧洗面咧，其實嗰個色澤啦，同埋個毛孔已經幼細咗噶啦。咁跟住咧，應該係一啲嘅手嘅分別啦，Lumi Spa 嘅手做喺隻手度嘅分別啦，咁樣咁係非常之好嘅。咁而將我哋嘅 Lumi Spa 用喺我哋嘅面上面，令到我哋嘅皮膚更加光嘅時候，更加洗到好乾淨嘅程序嘅之後咧。其實你做搽所有嘢咧都會吸收好多，仲有，如果用埋 SPA 機嘅話咧，其實個吸收度咧係高好多噶。將 SPA 機幫我哋嘅皮膚再完全去做好呢一個抗老啦、緊緻啦、提升咧，亦都令到我哋之後搽嘅護膚品咧係吸收好多嘅。咁所以咧，由 SPA 機開始出 SPA 機嘅時候，跟住咧再加埋 Lumi Spa 咧，我覺得真係無敵咯。咁所以頭先老師都有講，除咗我哋嘅 supplement 係攞到全香港第一之外咧，我哋嘅 device 咧其實好多年咧都係攞到全球 No.1 品牌，係實至名歸㗎。耶！多謝 Angeline 老師，係咪好正 Thank 咧？ you。即係 Lumi Spa 加 Galvanic Spa 咧，其實真係好似一個家居一美容 day 係啊，你 daily 嘅 treatment，我同你做晒兩個啦，講780蚊，等於差唔多500-600蚊而家一啲出邊基本嘅 facial 嘅效果咧，at least 啦，係嘛？係五六即係百蚊嚟㗎，我諗。你咁樣睇咧，真係覺得好抵咯。嗱，啲人就話咩舒服啊，我中意瞓喺度舒服俾人按，得你咪照舒服瞓喺度俾人按咯。但係唔代表你舒服喺度俾人按一定有效果噶嘛。有效果梗係用舊 Anish Spa 加 Lumi Spa 啦，係嘛？係啊，我覺得咧去美容院咧。真係講得好。我覺得超乖，其實我未見過，好少人咧可以一個禮拜去一次美容院嘅。講真一句，係啦，啲人就話我去舒服啲啊。但係我覺得我先唔好講話邊個有效啲，我覺得如果你一個禮拜去到一次美容院嘅話咧，還 OK。但係如果你好似話我中意去美容院，但我一個月去一次嘅時候，咁一個成個月入邊咧，仲有29日噶嘛。咁所以咧，我覺得有 Lumi Spa 每日幫我哋洗面，SPA 機一個禮拜1至2次，好簡單咁樣，咁就可以做到一個，即係我哋今日食飯，我冇理由一個月後先食飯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咧，持續同埋嗰個每個星期都做持續去做咧，個皮膚嘅效果先至會喺身上見到咯。嗯，係啊係啊，多謝 Angeline 老師，同埋小兒保健咯，SPA 機仲好多小兒保健噶嘛，我哋嗯，係啦，仲有唔同嘅係嘛？堂口可以做按摩啊，做好係啊，係好，即係出小兒保健用 SPA 機係好正，多一謝你啊，家大細啱用嘅。耶耶！好啦，咁跟住咧就係到呢個 body 唔係對唔住啊，Well Spa 套裝。呢個 Well Spa 套裝咧本身係請 Anita 出嚟分享嘅，因為佢病咗啦，咁所以咧我就代替佢講少少好嘛。其實 Anita 咧本身係一啲容易水腫，同埋佢個肌肉量咧，即係佢都係小肌症嘅問題，所以佢而家不停好鼓勵啲人要機不可失，機不可失。佢本身嘅肌肉嗰個量咧都係比較難去 build up 㗎。咁咧，所以大家咧，你咪見到佢呢排，如果喺 Facebook 咧，係會 compare 佢2年前做健美，開始玩健美嘅時候，個身形個分別嘅，就係交咗 Well Spa 同埋冇交 Well Spa 前後做運動咧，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好啦，咁首先咧就係手落嚟嘅時候咧，其實係通過緊啦，肩過緊啦，背肌冇力啦，盤棍傾斜啦，盤骨冇力咧，好多人咧都係左手邊嗰個姿態嘅。因為冇晒力啊，係啦，肌肉冇晒力啦，同埋有脂肪啦，湊小朋友一啲好通常見到一啲媽媽一啲姿勢咧，就會出現咗熬晒嘅成個人。咁咧，你見到右手邊咧，咁當然呢啲係有去做練身啦。咁加上咧，佢個肌肉同埋佢成個人個線條咧，有個見到真係好明顯嘅分別啊！
咁我就好知，因為我有時同佢一齊撞到我哋以前去咗一齊做 gym 嘅地方咧，佢真係揸住部 Wells Bar 去做咗先嘅。佢咧做之前，即係操練之前咧，做健身之前佢就做啦，幫啲肌肉充電。好啦，咁健身完之後咧，佢又攞部 Wells Bar 出嚟咧，幫部啲肌肉咧拉翻鬆佢，將啲乳酸代謝咧帶走翻喺個身體度。咁所以咧，佢嘅健身嘅效果，以佢高齡嚟講啊嚇，即係佢50歲嘅高齡嚟講咧，佢成個身體嗰個線條，比起佢比賽你好多年紀細過去嗰啲咧，佢個線條真係靚好多，同埋個皮膚質感係靚好多咯。好啦，咁咧其實佢都係針對，你諗下一部機咧，拜拜肉啦，呢啲下邊右下嗰個咧脂肪組織啦，大嚿脂肪啦，肚嘅腩啦，你唔使多啊，你只係一個禮拜揀一個位做好佢得㗎啦，你就唔好全身不停掃其他全身，你就揀一個位咧去做好佢，因為佢1秒鐘咧有84至125次嘅波頻嘅頻率去交換喺你身體裏邊，將啲淋巴粒液同埋將個身體啲即係啲鈣化咗喺身體裏邊毒素帶唔走嗰啲咧，透過淋巴液自動帶走，咁我覺得係好好。咁特別咧就係右下角嗰個，我都有呢個問題㗎。之前我啲大髀後側啦，呢啲一模一樣啊。呢個手臂側邊呢啲位啦，其實我都有㗎，但係我真係綁咗嗰個 Wells Bar 喺度之後咧，我咁綁住啫嘛，跟 Teresa 老師咁啊手綁住咯，咁啊用電腦啊做其他嘢。其實我係跟公司嗰個 program 玩20日嘅，咁我咪墊腳㗎嘛。我嗰次都講過，我係最中意墊腳板底㗎啦。跟住就綁埋個手咧，其實個溶解啲脂肪粒咧真係非常之好啊，同埋瘦咗之後咧係個線條咯，就唔係鬆晒咯。好多人咧呢啲位咧瘦咗之後咧係鬆掉掉㗎，係出唔到街同埋着唔到啲短身衫㗎，show 唔到俾人睇㗎。咁但係啲 Wells Bar 咧，其實係真係一路減脂一路做到收緊係勁正。嗱，Anita 真係大家睇個效果，左手邊咧就係擦大髀啊！嚟緊夏天咧，好多時啲女仔咧着裙咧就會擦到大髀內側會損噶嘛。咁佢嗰時 TR90啦，再加埋日日做下身啊，個效果咪超正啊！即係簡直殿堂醫美級啊！我覺得佢成隻腳個效果簡直係咁。你諗下，即係自己喺屋企每日15分鐘、15分鐘，係咪啊？總好過美容院。即係我自己成日都講，總好過去美容院爆脂，然之後又冷凍又紮繃帶。呢啲就係家用式咧，唔好睇笑，咩都唔好講，最緊要就係解決痛點。個痛點係咩咧？就係有效。第二係咩咧？解決我冇時間嘅問題，所以只係每日15分鐘就有效啦。呢個就係解決都市人類要身材變翻靚嘅效果。咁呢個我就上個禮拜做絕密嗰個啊，大家見唔見到啊？我左邊呢個 shape，我因為嗰日唔係教減勁卒教變成瘦啊嘛，我嗰日嗰日教係修型啊，主要教修個型。大家見唔見到呢一個嘅外側，即係我左手邊個內側同外內側，係咪爭好遠啊？嗱，見唔見到我大髀罅咧？呢上嗰嚿肉係掉出嚟噶嘛？只不過我下邊瘦咗好多，我勁碌啊，係咁用雙機咧碌個內側嗰個位喎。你睇到嗬？好啦，咁你咪睇下膝頭哥啊？你見到你隻手咧掂住膝頭哥界嗰個位咧，係個膝頭哥個型咧凸啲嘅，而另一邊個膝頭哥係撇啲，係冇咁有彈性噶嘛？見到嗬？咁所以其實我嗰日都係一路傾偈喺度碌咧，唔知廿零分鐘咁上下啦，已經有咁有效果啦。所以即係我哋都覺得效果係最緊要啦。睇字咁靚嘅，咩靚啊？你話我啲字咩耳鈴嚟嘅？唔好意思啊，搭咗你嘴講嘢添。我先你哋喺聊天室度，Yeah，can see，Yeah，係啊，睇到嗬。咁同埋咧，Wells Bar 咧，有陣時我嚟咧，譬如頭髮濕嘅時候咧，我嚟通下個頭穴咧，其實都好好。譬如啲人就偏頭痛咧，我嚟瘋狂咁樣慢啦，捽完之後再吹頭啦。其實個頭痛嘅問題咧都有好明顯嘅改善，因為我朋友兩部機捽側邊呢度，佢就話咁樣推，咁樣推，咁樣推，咁樣推。咁我哋嗰時未出 sleep 嗰個安睡嘛，即係未出我哋 peaceful night 啦。咁佢就係用 Wells Bar 咧咁樣推側邊呢啲位咧，同埋開大掣，咁啊好瞓好多咯。咁啊聽完之後，大家都覺得啊，
呢個套裝有咁多支 gel，佢有6支係啦 activating gel，有2支收緊嘅 serum，同埋有2支沖涼嘅磨砂。咁今個月如果買呢個套裝咧，再送多各1支喎。因為係1週年紀念啊嘛，咁所以咧今個月咧所有關於 Well Spa 嘅散件一啲bundle 嘅3支套裝啦，即係 AO 啦，同埋一啲無論3500啦同埋5000蚊套裝咧，公司都會各送一啲 gel 咧俾大家，鼓勵大家慶祝呢個同時間咧，如果買嘅話攞多啲咧禮物啦。OK，好啦，跟住咧就到抗老免疫套裝啦，就係有Use Band 啦、綠茶啦、靈芝啦同埋 Life Pack 嘅。咁咧，因為咧因為 Anita 唔舒服啊嘛，咁咧見到 Anita 咧，佢其實都成日都分享佢而家個動能嚟得好好咧，其實都想特別去分享 Use Band 嘅。Use Band 咧係好針對我哋身體咧線粒體，線粒體係啲咩嚟嘅咧？就係我哋嘅細胞嘅末端。如果我哋人經過氧化、自由基、老化，個細胞咧個端粒體咧個線粒體咧，其實一路會縮短嘅，縮短。越短嘅時候咧，就代表住你嘅身體越老化啦，越嚟越老啦。咁如果個線粒體都冇埋去到細胞咧，就代表你身體進入死亡嘅狀態啦。咁而家咧有好多一啲極端嘅飲食方法，同埋一啲食素嘅方法，一啲揾世界各地好罕有嘅植物，一啲食嘢嘅方法咧，係經過1年嘅時間，將個線粒體咧會生長翻啲嘅，即係真係做到抗老個功效。不過嗰啲極端嘅飲食同埋極端嘅食嘢嘅物質嗰啲，即係食物咧，你要搜羅世界各地食得好貴嘅原材料嗰啲咧，都唔係普通人可以做到。所以我覺得睇完嗰條 YouTube 片之後咧，我都冇 send 出嚟俾大家。雖然佢同我哋 Use Band 嘅講嘅嘢係好息息相關，但係佢最後係推銷 online 一個買世界各地好罕，即係仲好珍貴嗰啲蔬菜啊、水果嘅食物啊、素食者嘅一啲 video 嚟嘅。咁我就冇 share 俾大家。但係我乜睇 Use Band 咧，其實 Use Band 咧，佢 exactly 就係佢嘅成分嚟自於世界各地罕有嘅食材嚟噶嘛。例如佢有秘魯嘅苦橙啦，例如佢有嚟自於日本喺沖繩啦，係啦，喺沖繩入邊一啲植物嘅一啲根部啦。其實佢全部都係嚟自於世界各地咧，好特別嘅食物嘅原材料嚟嘅。咁佢本身咧，佢絕對係可以做到頭先我所講喺 YouTuber 睇嗰個，令到個線粒體能夠透過呢個食產品咧，可以增長翻我哋嘅線粒體發電俾我哋細胞，然之後有動能去做嘢。咁咧 Anita 成日都同我分享，佢話：哦，其實你咁忙咧，你不停又教班啦，又翻工啦，跟住自己又操練啦。佢話：如果唔係有 Use Band 咧，其實我死咗好耐噶啦。佢咁同我咁講。我話點解咧？佢因為 Use Band 咧係能夠唔係淨係提供動能俾佢，能夠提供動能俾個細胞，而細胞喺佢身體上面做嘢咯。明唔明啊？都清楚嗬。咁跟住另一個綠茶啦，綠茶咧其實我哋嘅綠茶咧係春茶嚟嘅，即係春天咧嘅綠茶嚟嘅，而且係咩咧？係佢春芽嘅時候未曾化成葉，係春芽狀未曾擺農藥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公司係揾人手搣㗎。大家有冇聽過咧？馬騮搣係好貴嘅，馬騮搣嘅茶好貴嘅。我哋公司嘅茶仲珍貴啊，係用人手搣㗎，知唔知啊？咁所以咧，我哋一粒嘅綠茶咧，等於7杯優質綠茶嘅茶多酚兒茶素嘅抗氧化功能。咁所以咧，呢個即係我哋嘅綠茶咧，其實係好出名嘅，因為我哋都同乳癌協會啊，同埋前列腺協會啦，美國嘅前列腺會，我哋一齊咧去做咗一啲咧預防癌症嘅臨床，而出嚟嘅報告效果咧係非常之好啦。咁當然好似頭先 opening 所講啦，我哋公司唔係針對病理，即係我哋唔可以講我哋可以醫癌症，但係佢對細胞嘅抗氧化嘅修復啦，對細胞凋謝死亡嗰個修復咧係有一定好明顯嘅幫助咯。好啦，咁啊，阿 May 都講喎，如果有口氣嘅朋友咧，開嚟飲咧，有口氣嘅問題會冇咗啦，喉嚨痛一樣啦，生痔瘡、生痔瘡、生痱子，
對唔住啊，你生痔瘡唔可以塞粒綠茶落去痔瘡嗰度。你生飛滋咧，你可以撩粒飛滋出嚟，用嗰個棉花棒揼落去啦，含住佢瞓覺啦。粒飛滋咧過兩日就會冇咗噶啦。咁綠茶嘢佢都可以溝去童顏面膜嗰度變美白童顏啦，溝落去所有面膜嗰度會變激白嘅面膜啦。呢個都係好好嘅效果嚟嘅。OK，好啦，咁啊靈芝最緊要咧就係佢當中嘅破壁孢子啦，同埋有13.5嘅多糖體同埋三萜類啦，溶解到喺酒精同埋水分，確保我哋身體可以做到吸收啦。咁我哋嘅靈芝咧係做咗水解度同埋酒精度嘅測試嘅。咁我哋當時咧公司 launch 嘅時候咧係好犀利啊，係成個頭條啊！即係報紙嘅頭條啦，我哋係同瑪麗醫院同埋中文大學做咗2年嘅臨床實證，係正式去 launch 我哋當時嘅超級靈芝嘅。咁而呢個靈芝咧，對雙向調節嘅免疫系統，就唔係淨係不停 push up 免疫系統，例如有紅斑狼瘡啊、類風濕性關節炎啊啲自身免攻擊打自己嘅免疫系統咧，其實你食一啲產品去 push up 嘅免疫力咧係唔好嘅。咁而我哋嘅靈芝能夠 detect 到我哋身體需要調上定係調落咯。如果佢過高嘅時候，佢可以幫你調翻低；如果你低嘅時候就調翻高。特別係呢啲時間啦，立咗春之後咧，其實好濕啦，又凍又熱啦，容易感冒啦。咁靈芝咧係好幫助到身體各方面嘅保護嘅。咁所以咧，我而家都係早晚1粒咯。係啦，空肚呢段時間嘅啫，佢係叫做需要時服嘅產品，佢唔係需要必要時服嘅產品嚟嘅。咁我1年裏邊咧都會有幾個月啦，我哋會係早晚1粒嘅款，特別呢啲時間都會係，同埋入秋嘅時間都係啦。咁如果你話我突然間起好重嘅感冒，突然間咧喉嚨痛得好緊要，wing wing 地咧，即時攞杯好細嘅水。大約4安士度啦，就開2粒好熱水嘅靈芝，然之後咕嚕咕嚕吞落去，瞓一覺咧，就好似以前飲咗盒仔茶，阿媽咧逼你飲盒仔茶，然之後爆一身熱汗，起身就好翻噶嘛。而家係爆唔到汗噶嘛，因為而家長期喺啲冷氣狀態咧，毛孔唔識即係擴張噶啦，所以爆汗嘅情況咧係好少噶啦。而家香港人，所以咧呢個超級靈芝咧，你咁樣去服用嘅時候咧，瞓一覺第2日咧就會好翻好多㗎。OK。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整全套裝啦。咁成個套裝咧，其實我哋做啲咩嘅咧？就好似每日有一個修復車房嘅隊伍，你跑一架車之後咧，佢幫我哋修復器官咯，幫你修復我哋當日老化同埋身體衰老咗嘅器官，佢即時當日幫我哋做修復同埋做檢查，係咪好正啊？我一形容你咁講嘅時候咧，你個 engine 幾勁，你入油幾勁。你幾慳電都好，你揸車技術都好啦，你點勁都好啦，你架車每日都可以泊咗車房之後，有個即係呢個維修隊去幫你修復你嘅身體，係超級正啊！一講到呢度，大家應該陣間同你哋 off 咗個 Zoom 之後，你會即刻買呢個套裝係咪？啊，同埋呢個套裝係超抵嘅，係500折嘅，佢比起單買所有組合出嚟嘅產品係500折嘅。OK。好啦，咁到最後咧就交俾 Renee 老師同我哋講 TRMe 套裝啦。Renee 老師喺咪度？Hello，喺度，大家好。好耶，啦，交俾你。好，咁咧就多一姐，謝張文娜老師同埋 Angeline 老師講得好好啊！頭先將我哋嘅套裝啦嘅每一個套裝嘅特性啦，同埋佢哋好勾畫到佢哋自己有幾中意啦，係咪啊？因為講真啦，Nu Skin 而家有咁多人做，即係認真做嘅好多人啦，淨係做 share 嘅有好多，真係用好產品之後話俾人聽，哇，本身面肌咁樣喎，咁樣。如果真係有一個真實嘅體驗去分享到俾朋友知道嘅話，再加少少專業知識嘅話咧，加埋你嘅熱誠同埋你嘅熱情咧，其實就係令到朋友感受到，哦，其實都真係幾好喎，咁樣咯，即係好簡單、好輕鬆咁樣。咁啊，嗱，講 TRMe 咯喎。減肥市場邊度冇得做啊？係咪先？我哋坐度所有個女人都成日覺得咩啊？減肥終生事業嚟㗎嘛？對唔對？係咪啊？即係呢個你首先覺得就咩？呢個需要咧係必定性先嘅，即係等於人哋要刷牙一樣啊嘛。你要知道減肥咧係等於人刷牙一樣，咁嘅心態咧去 approach 個 market 咧就得㗎啦。OK，咁當然有啲人刷得乾淨啲啊，有啲人講究啲啊，有啲人又會用即係有啲人又 hea 啲啊咁樣，其實一樣嘅啫，好冇？咁所以咧減肥市場即係因為太多人覺得減肥係終身事業啦嘛，係咪？咁所以咧
本身產品嘅認受性，又或者個產品喺個市場上面嘅需要性咧，基本上已經存在㗎啦。存在即係咩意思咧？就其實你唔使硬 sell 佢嘅，明唔明啊？即係你唔使硬 sell 佢，因為已經存在啦嘛，嗰個需要係咪？咁樣存在之後咧，你就首先咧，我個人覺得啦，有一張自己真實用咗 TRV 嘅前後相咧係重要嘅。係重要係咩意思咧？就係、可能你久唔久喺 Facebook 度又重溫下 share 下啦，跟住總之你 keep 住自己有呢啲曝光率啦，即係你自己效果上咧有個曝光嘅情況之下咧，咁其實啲朋友咧上到嚟 New Skin，因為見到你嘅效果咧而肯上 New Skin 或者去問呢個 product 嘅話咧，其實已經70%㗎啦。即係已經7成燈雕㗎啦！你問我嘅大部分都7成燈雕，另外個3成咧，可能係啲沙石嘅嘢啦，例如可能係價錢啦，又可能佢中唔中意食丸仔啦，又或者一啲其他嘅嘢嚟嘅。咁所以咧喺呢個大前提情況之下咧，大家咧就係咩咧？首先個 mindset 要提升，就係減肥事業、減肥市場係百發百中嘅，等於刷牙一樣，咁就 tune up 咗啦。咁第二咩？的而且確真係要有一張自己。一張好震撼性，又或者係團隊啦，唔係淨係自己啦，自己會有好處嘅就係咩？個 friend 真係順利嘛，係咪？咁坊間太多人用太多人嘅相啦，P 圖啊各樣嘅嘢啦，咁所以有自己嘅相咧係重要嘅，好嘛？咁 next 啦，咁呢個就係準備咗咯喎，好嘛？咁呢個就係咧 part of 你 TRM 咧。TRM 嘅 package 嚟㗎，你記住咧，賣 TRM package 咧，唔係淨係公司嗰啲4個套裝有 TRM 嘅套裝啊，你個人嘅前後相咧係 TRM package 嘅一部分嚟㗎，知唔知啊？知唔知啊？因為你就係個代言人啊嘛，係其中一個部分嚟嘅咁樣。咁樣講下呢四套產品，有 TRM 產品嘅特性啦，咁樣基本上咧，你做好之前嗰兩樣嘢咧，你咧呢4個套裝咧係正常地講咧，基本上咧已經係幾 OK 嘅，即係朋友嚟得啊或者問得嘅時候咧，其實基本上70%度啦就已經係燈雕㗎啦。咁咧通常我咧。都會係做一啲市場調查先嘅，我就唔會自己即係猛咁講啊，講好多嘢先嘅。我通常都問朋友，哇，其實咧你想減一個比較自己理想身形啦，或者你見到我呢啲效果咧，你覺得喺坊間咧用坊間方法要幾多錢度啊？咁樣，咁啲人通常都會講5萬啊、8萬、10萬㗎啦，真係㗎嘛？係咪先？喺美容院咧，我哋嗰啲效果冇30萬落唔到樓啦，講真啊！即係講真個喎，係咪？大家都知，即係市場係啲咩價錢啦？講減肥係咪？咁我係咯，其實有時咧都唔知嗰套產品係咪 work，又或者自己係咪真係有即係想用，而即係要攞成一萬，即係要攞幾萬蚊出嚟啦，甚至乎一次過攞幾廿萬出嚟，其實都幾風險幾大㗎，係咪先？唔係人哋套產品得唔得㗎？有時自己係冇嗰個堅持性啊嘛，對唔對？係咪？即係買咗大堆嘢翻去啦。所以 New Skin 好好啊，佢咧將呢啲咧整個 program 上面咧，真係要可能一段時間用得到嘅嘢咧，佢唔係要我哋一次過買晒佢喎，佢分開咗每個月咧你試咯。每個月去試，每個月去用咧，咁呢啲 program 就好好啦。就係咩咧？咁你可以試唔同嘅產品啦，每一個月咧都係 TRM 套裝嚟嘅，第一啦。咁第二就係咩？逐個禮拜咧，咁咪逐個月咧，可以去 consume 咯，就唔使一次過咧攞成5萬啊10萬出嚟咯。其實對每一個人對嗰個經濟裏面嚟講咧，都係好即係鬆散啲啦，唔係輕鬆啲同埋輕散啲啦咁樣。咁所以咧嗱，左手邊嗰套咧。就係我哋嘅 TRM 系列啦，再加埋一個咩咧？腸道健康系列嘅，其實大家都知道啦。其實你腸道唔清潔，腸道嗰個環境唔好咧，其實對於減肥嚟講咧係事倍功半嘅，即係絕對係事倍功半。即係你花咗好多，你花咗100%，即係好努力啦，但係得嚟嘅結果咧係得50%嘅啫喎。咁所以搞好腸道咧，同一個成功嘅體重管理咧好有關係嘅喎。咁樣，咁到第二套就係咩咧？例如啲人度 S3。麻煩張曼老師走咗啊？咦，sharing 先，我自己有嘅，等陣係啊，先。因為咧我部電腦突然間 down 咗啊。唔緊要，係啊，你可以我係有 share。PowerPoint 嘅，有我自己 Yeah, yeah, PowerPoint yeah。嘅，我自己 share 先。但係我可能要攞翻個 sharing 先，sharing right，有啊有啊 Anna，你有，可以我 set 有我有我有你我有老師。我有我有我有
OK，好啦好啦，咁樣啦，咁咧即係咁樣去講啦。咁所以第二套就係咩咧？如果咧通常我哋度 in body 啦，咪度埋 S3 啦。咁如果講緊身體咧，個 S3 係好低嘅，好低嘅。其實即係話佢嘅免疫系統啦、自身性咧嘅代謝循環都係好差。咁你諗下嗰個人連講真啦，身體咧係老實噶嘛。如果佢本身自己身體嘅免疫系統細胞連基礎嘅捉唔到，嗰個身體點會幫你 work OT 去減肥咧？減肥喺身體裏面細胞裏面最唔想做嘅，同埋最唔會做嘅嘢嚟噶嘛，係會好多額外工作噶嘛，係咪？佢細胞本身基本工作係咩？幫我哋維持性命、維持生命唔好死嘅啫嘛。但你本身你嗰個免疫系統嗰條線都咁低，你基礎咁低嘅時候，你根本減肥一樣啦，係事倍功半啊！就係要用100% 嘅力，都要有50% 效果啦咁樣。咁所以第二套公式出咗嚟咧，就係我哋嘅營養補充系列咧，係配住我哋 TRME 咁樣去用咧，令到我哋嘅身體，如果我覺得咩，大部分嘅人如果佢個 S3 咧係4萬以下嘅話咧，我都係一定會叫佢用咗呢一套嘅有 Lipid 魚油嗰套嘅產品先嘅，因為佢免疫系統太低啦。4萬以上咧，嗰啲人咧開始有啲 sense 㗎啦。4萬以上嗰啲，你留意到即係咩？佢平時咧都係 care 自己嘅人嚟㗎，飲食啦、蔬菜水果有啲運動咁樣，都有呢啲基本習慣㗎。萬幾嗰啲咧，根本上你減肥咧，基本上好難去開始嘅咁樣。咁另外啦，就係 TRME 再加埋呢一個嘅 Well 啦。咁其實咩擊退咩咧？擊退水腫好勁嘅，即係嗰啲人咧唔係勁肥嘅，即係唔係勁肥。但係咧，佢有身形嘅問題，即係佢脂肪比例咧，可能25度啦，25、26啊，即係25至28度啦，嗰啲係身形問題，即係啲係拗出嚟嘅，即係有啲麒麟臂啊，個肚又知少少出嚟，個 pat pat 又拗少少出嚟咧，但係佢絕對唔稱得上咧係肥嗰種嘅咁樣啦。咁呢一個咧，with Well Spa L 嘅效果就會好好多啦，係因為佢真係唔係啲脂肪比例好大，即係好勁嗰啲嘛。咁但係佢身形出咗問題嘅話咧，咁要 Well Spa IO 啦，咁擊退水腫。帶翻起身體成個循環收型嘅話咧，咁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啦。咁另外咧，粗足瘦啦就係啲咩咧？俾一啲又想減嗱，佢有兩批人嘅，又想減，但係佢 commitment 又唔係好大，佢又唔係攞得起可能5000蚊以上嘅，即係5000蚊到價錢。佢話2000零蚊 OK 喎，合理喎。如果做埋 ARO 2400啫喎，咁呢有一批人咧去試下自己 commitment 嘅。我真係有客咧係咩咧？係試咗2400 3個月之後咧，去買5000㗎。佢個目標係啲咩咧？我 make sure 話我肯食啊！佢有時有啲客咧，你唔係價錢問題啊，嗰樣嘅嘢同佢傾下偈之後咧，佢話其實咩都唔係問題，我就係驚我自己唔肯食咋。買翻去之後唔肯食嘅話咧，咁佢話攞5000蚊出嚟買，我又覺得有啲貴貴地喎。2000幾 OK 啊，同埋好簡單嘛，係咪先？即係兩粒同埋3粒啊嘛。即係兩粒 Meta、2粒 T Green 同埋三粒Smart Win 啊嘛。咁其實嗰個計法同埋嗰個數量咧，唔使執嚟執去嗰啲咁樣咧，其實佢覺得就會好簡單咋啦咁樣。咁一批人啦，第二批係咩咧？第二批就係成功用咗5000蚊，又或者用咗1萬蚊套裝已經減咗嘅人，但係佢哋想 keep 住個身形。用2000零蚊每個月 keep 住個身形啊，或者係單買都好啦，個人都好啦。其實我覺得都幾合理啊，都 OK 啊。因為代謝只係咩啊？只係會每日越嚟越少噶嘛。如果你唔努力去 keep，即係唔好似 Anita 咁樣咧，話又去操啊蛋白嘅，基本上我啲代謝咧每日咧就跌1毫子嘅。咁你每個月咧就跌咗跌咗3個幾噶啦，一年跌300幾噶啦，係一路少落去噶嘛。啲人明白呢個 concept 嘅人嘅話咧，其實攞2000零蚊出嚟去maintain下，咁都好 OK 啊咁樣。咁所以咁我就好簡單咧，呢4套套裝咧就用啲好生活化嘅形式去講嘅。點解咧？係因為嗰啲人咧本身咧已經係有個動，有一個興趣咧，你先至開到呢個話題，然之後先可以同佢講解到呢一個套裝噶嘛。咁但係最後我覺得係咩咧？一個基礎嘅講解係 in body 咧係重要嘅。我通常咧見任何新客嘅時候咧，我都會帶我 existing 某啲客嘅 in body。我啲客好好㗎，佢就即係 in body 咧，佢做2次嘅，佢一定咧有一個留底俾我，一定係一個係佢自己 keep 嘅。所以我係有大量我個客咧俾我嘅 in body 底嘅。我通常咧都會睇翻嗰個客本身係咩身形嗰樣嘅嘢啦，我都會帶定一啲咧同佢類似相關係
嘅啲 InBody 咧，俾佢睇前後嘅比較，我就話啊，好似我呢個客咁樣啦，啊，其實咧佢大約用咗五千蚊個套裝咧，用咗3個月度啦，然之後咧就用2400嗰個套裝咁樣去 keep 住咯喎，咁所以你見到佢個效果都真係唔錯噶啦嚇，佢咧初頭做嘅時候咧係3月啦，咁而家8月，即係大約用咗5個月度啦，咁已經差唔多減咗成咩？減咗成14磅啦，佢脂肪減成18磅喎，係咪好勁啊？就係簡簡單單咧用呢幾套產品㗎咋咁咯，咁所以一定係要咩咧？一定係要咩咧？攞你本身 existing 嘅學，我通常講咩咧？係我唔係我都好，我都話係我學生嚟嘅，我個客人，我個學生啊。如果你同佢講我個學生，證明咗咩啊？你係 professional，你有 knowledge，同埋你教緊人，係咪？係咪啊？因為我哋係 TRB，大家都係小天使嚟噶嘛，所有學員都係你嘅學生嚟噶嘛，對唔對？因為你有 TRB 嘛，呢 TRB 我哋嘅 program 啊嘛，我哋 TRB 仲咪大變身嘛，對唔對？係啦，咁所以咧用呢個 TRB，用呢個InBody 咧去做一個 explanation 俾個客知道，佢嘅 explanation 就話，我呢個客咧就係用咗呢套套裝啦，夾住呢一套用，咁然之後咧第5個月、第6個月開始咧就開始用呢一套啦咁樣咯。不過見到咧，例如佢嘅佢嘅水分咧，佢啲水分指數咧係比較低啲嘅。咁咧，佢咧真係用咗呢套機之後咧，佢身體炎症嘅水分咧係少咗好多喎。係咪啊？咁所以咧，如果識得去用 InBody，我哋之前已經有個 InBody 嘅 training 咧，係俾大家啦，係喺我哋林輝嘅 YouTube channel 都有㗎。咁咧係關於 TRME 嘅，係講解我哋 InBody 嗰個講解。大家多啲上去林輝 channel 嗰度咧，去睇翻一啲咧，之前老師好好咧問咗啲專家咧去講解 InBody 嘅一啲video 啦，甚至乎我之前咧都有講過，我哋 TRME 課堂裡面咧。都有個 section 咧，20分鐘度咧係教大家講解 InBody 嘅喎，好嘛？咁所以咧，如果好基本地咧，將個紅色呢啲框架，例如講到咩咧，佢喺內脂嗰個比較，嗰個跌嗰個比較。跌嗰個比較啦，係咪？咁第一啦，咁第二咧就係諗下佢之前嗰170幾喎，而家130幾喎，佢嘅 SV 31000幾去到5萬喎，係咪啊？證明咗呢啲數字咧嘅進步咧，係令到對方咧覺得呢啲產品咧係咩啊？係有用啊！見唔見到啊？你講嘅產品係真人身上有效果啊？OK？好嘛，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咧，TRME 咧係一個唔好話好容易，但我覺得 approach 到客，connect 到客，個客人肯上嚟 New Skin 嘅話咧，你正正路路咧帶佢去做 InBody，基本講解我哋嘅內脂啦，基本講解佢嘅脂肪比例啦，同埋你帶你本身有嘅 existing 嘅學生或者同學或者朋友自身咧嘅一啲你前後可能半年裡面咧，半年嘅 report 嘅比較啦，咁樣咧，去俾佢睇到咩咧？用咗呢啲產品之後有嘅效果咯，唔係淨係你咯，你教個學生都有咯，好嘛？好，咁所以咧整套 Cell TRME 有幾樣嘢嘅，首先第一隻咩 mindset 上穿咗先，就係咩啊？減肥市場長做長有嘅，因為咩？好多人咧以減肥為終身事業嘅，第一啦，第二就係咩咧？有自己或者團隊嘅一個前後相嘅。OK，咁第三咧就係 InBody 嘅基本分析，再加埋 SV 嘅指數啦。咁第四咧就係咩咧？清楚知道呢4個套裝真正嘅分別啦。頭先我講一次啦，第一套左上角嘅係啲咩咧？係叫啲人清咗腸胃、搞好腸胃之後咧，先至去做 TRME 瘦身嘅話咧，就事半功倍啦。一啲本身咧 SV 指數好低嘅人咧，一定要鞏固翻基礎健康先至去做瘦身嘅。咁就下面呢一套啦。咁呢啲就係咩咧？本身脂肪比例唔高嘅，可能係大約24、25、26、27、28度啦。其實24、25身形都唔係太差嘅，去到25打上25到26、27、28咧，開始泡泡地啊、腫腫地、脹脹地少少脂肪嘅嗰啲嘢咧係咩咧？係嚟修身嘅，再加埋 WellSpa IO 咧就非常之好啦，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咩咧？就係無論可能有啲人係啲咩咧，佢想減，但係唔 commit 到5000蚊，或者咧覺得我試下先咧，都唔知得唔得，我食唔食到嗰啲咁樣咧？呢批人可以用我哋速瘦啦。第二批就係咩咧？用好咗產品之後去 maintain 效果嘅人咧，咁速瘦呢一套都非常之好噶啦，好嘛？好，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喺TRME 嗰個 sharing 關於我哋個套裝咧就去到呢度啦。
多謝晒大家惠呢老師，唔嗯該晒，真係唔好意思啊，因為我而家咧轉咗手機版啊，用咗私人嗰個 account 登入，因為咧我而家咧電腦好即係嗰個咧係 down 咗啊，壞咗啊，成個電腦 BB 聲，聽唔聽到啊？好啦，咁咧阿 Phil 係啦，因為咧電話壞咗，所以咧我就要 off 個 Zoom 啦，所以我 off 嘅時候咧有機會成個 Zoom 會 call off 咗嘅喎，咁不如而家我哋好快揾三位伙有個伴啦，一 sharing 齊咧分享下今日嘅得着，幫到你嘅嘢。三位爭取，有邊個想開咪分享？我講先啦，咁就多謝 Angeline 老師頭先講 Miss Bar 嗰樣嘢，咁我就喺網度查翻嗰個啫喱嗰個測試，超 amazing 啊！我諗你俾咗個 video 俾啲客睇咧，佢哋會知道佢哋之前買有毛毛嗰個分別啦，即係超軟毛嗰個原來係咁，都會傷到皮膚，同埋我哋嗰隻真係唔傷皮膚同埋清潔咁好咯。多謝。耶，好，thank you Anna，好，第二位小伙伴，有冇一啲得着嘅分享？邀請你哋開咪分享哦。我而家要靜一靜先，唔好大聲咧。我驚我一 off 咗之後咧就會成個 call off 啊，唔好意思。我見到二玲開咗鏡頭，係咪想分享二玲？好多謝Renee 老師，就係講咧尤其是分析嗰、我哋嗰個 InBody 嗰個報告，我都覺得係好有用啊！即係 for 我自己或者我自己嘅跟進係啊，即係呢個都係好有用。我覺得即係要學識呢一個，並且即係好仔細咁話俾人哋聽啦，咁好使到人哋有一個正確嘅信息啊，點樣真係一個健康咁樣去減重咯。多謝老師。好，多謝晒 Elaine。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嘅 Zoom 就去到呢一度啦。咁希望大家咧揾翻你嘅老師啦，去攞住新人手冊啦，去講解下250分同埋500分嗰個套裝個焦點啦。因為我哋新人手冊裏邊咧，無論你係 Share 或者你係想認真啲去發展咧，250分同埋500分呢個套裝咧，都好有效幫到大家打人人15客呢個客群噶喎。咁啊，祝福大家可以令2025年嘅大豐收。咁我哋3月29同埋30號咧，我哋會有 LT 嘅訓練，能夠咧即係好耐冇搞啦，亦都唔係成日搞嘅。咁咧，希望大家一齊喺團隊裏邊咧，互相一心，互相一齊鼓勵，同埋咧一齊咧喺 New Skin 裏邊咧發光發熱喎。咁啊，多謝大家，我哋遲啲喺宏輝再見啦，拜拜。 Thank you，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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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遮咗個電腦 Thank you 先。老師。